過嚟 A minor 啦喎，D minor，G7， C major 7啦，我淨係彈 C major 7先，我唔理個 C7住先。OK， 咁收翻之後咧。做一次啦，咁呢全部都係你識嘅嘢。有時我就中意個9多啲，個 minor 9咧就送嘅。OK， 咁我彈 minor 嘅時候，我中意攞埋個9咯。繼續，好啦，跟住咧去到 F major 7，去到我頭四個 chord 啫嘛。咁頭先又講咗一樣嘢就係咧，你都的確 major C major 7呢啲用得噶嘛 ，over A minor， 所以咧我會由 A minor 呢度伸延去到攞埋個 C major 7咯。咁就唔使背書咯，變咗，因為咧呢個係送俾我嘅呢個，我意思係即係由呢個好順暢地聯繫到去到。D minor 嗰個，假設我有個好長嘅 D A minor N， 咁我就有個呢個同我哋之前彈嗰個好似啦，咁 G7 繼續係。resolve 係 C major 7。所以咧，其實咧，你有冇發覺咧？如果我哋要用晒所有 diatonic triad 咧，原來你 force 自己淨係彈 minor 你都做到呢件事，就會彈埋 C major 啦，亦都有個 F major 啦。下次見到個 D minor chord 咧。最尾頭先講到咧，仲有咧，你 A minor 入邊仲有個 E minor 7嘅，咁我就中意做個，咁你 A minor key 裏邊你只有3個 minor chord 嘅啫嘛，你就只有啲3樣嘢可以做嘅啫。你基本上你可以咧 try and error， 淨係用呢3樣嘢去做嘢咯。A minor 下次見到咧，我咁就有個 idea 啦，又係。咁我只用呢3樣嘢去 generate 呢3個啫。OK， 咁我最尾一樣嘢就係咧，你嘅 E minor 又係送咗個 major triad 俾你嘅。如果我彈呢個位咧，其實你尾自己嗰就 G， 不過咧我就唔做 G7。我呢個 case 我就中意做 triad， 就比較正路少少，喺個小調。OK， 佢就送埋個 G triad 俾我嘅呢個。OK， 咁你見到就 A minor C 啦 ，D F 啦，然之後 E minor G， 你就其實做晒6個 triad 㗎啦，就爭個 minor 7 5 5嗰個你可以唔使理嘅。咁其實你用晒嗰6個 triad 去做先，係咪就係 by forcing yourself 咧，淨係彈小調嘅 pattern 啫。